首先一開始啦，我哋要將model 嘅頭髮中間分界，又係啦，喺個鼻度一下一截嘅手指位，跟住之後後邊呢度嘅頭髮向後梳，頭頂區開始，跟住之後開始分一個 set 型。處理方法一模一樣啦，又係喺個頭頂區開始，我哋跟住之後做一個 set 型。做片唔容易㗎，大家如果中意嘅話，記住留言俾我，等我知道你哋睇咗。先攞我哋頭頂區嘅頭髮，大概攞一個菱形，攞一個菱形嘅，將佢做斜線分界。斜線分界，我哋將喺側邊嘅頭髮度攞一側，攞一側，盡量攞薄身為主，薄身為主。跟住之後，我哋先兜過去我哋第一側，喺第二側度攞翻出嚟，攞完出嚟啦。跟住之後啦，我哋喺呢一邊一樣攞少少嘅頭髮，每次落間嘅頭髮都係少量就足夠啦。咁樣攞起佢，兜入去，兜翻去另外一邊，兜翻去另外一邊之後，記住我哋都一定要 make sure 頭髮要紮得緊。再做多次，呢個步驟大概重複3至5次。攞翻頭髮加落去，放喺另外一邊。每次要加完嘅頭髮，將個頭髮呢邊推一推上去，推一推上去，盡量將佢貼翻個頂度。再嚟，再加，兜翻過去。頭髮千祈唔可以加得太多，每次加太多嘅話，會令到呢個頭髮個邊位會做得太過大嚿，影響嗰個 balance。所以我哋每次加嘅頭髮只需要少量就足夠啦。甚至乎每次都要將中間呢個頭髮推翻去最頂。頭髮攞得越少，個 layer 就會越靚。同埋記住紮嗰陣時候，盡量都要貼翻我哋嗰個頭皮。去到我哋嘅後邊嘅位置，我哋可以直情綁個馬尾就足夠啦。綁馬尾之前呢，我哋先用個夾夾實佢先，因為我哋全部都用鬢邊嘅關係，所以我哋基本上成個頭殼頂都仲係鬆嘅，可以隨時拉絲都冇問題嘅。但係側邊嘅位置呢，我哋都唔需要話攞得太多嘅，因為呢一陣間呢，我哋會將呢個頭髮銜接翻過去呢一邊嘅。喺未拆夾之前啦，我哋先用橡筋綁緊。我哋預留兩邊嘅前陰做修飾面型。做翻我哋嘅兩手邊、兩手交邊，喺個頭殼頂分一個斜線向後擰。加嗰陣時候同步兩邊一齊加，但係記住紮完嗰陣時候個頭都係要貼嘅。1下、2下、3下、4下，4下已經去到我哋嘅橡筋位置。頭殼頂嘅地方，我哋就要向上拉。向上拉，我哋以擰嘅方式，首先擰完第一下，一路做，再擰第二下，去到第二下嘅時候，我哋就要加少量嘅頭髮，去到後邊，我哋就可以攞條橡筋做固定。另外一邊處理嘅方法都係一模一樣。首先將頭頂我哋少量嘅頭髮攞起，跟住我哋先將佢第一層分開，兩手，跟住再加第二層，跟住再加第三層。去到第4下，我哋先幫佢做一個拉絲嘅動作。去到尾巴，兜翻過去，一路做兩手，跟住兜翻過去我哋嗰個正面嗰度，跟住再兜底。兜完個底，我哋一路繼續 keep 住，都係用翻兩手邊嘅方法。重複以上嘅步驟2次，翹2次，咁我哋就可以綁橡筋開始紮起我哋剩住嘅尾巴。比較短嘅頭髮啦，我哋就可以進行少量嘅彎，等佢可以融入翻我哋本身邊做咗嘅立體感。因為一開始我哋呢個頭係完全唔使夾攣，唔使整乜嘢，淨係吹咗個頂，我哋就已經可以幫佢做一個捲頭髮。去到最尾尾巴嘅部分啦，一開始淨係攞少量嘅頭髮做一個波浪嘅。
兩條邊唔夠靠近嘅，攞隻波比偏將佢哋融入翻埋一齊，再將我哋捲好嘅頭髮再着固定。前音嘅部分，我哋用直髮夾再做翻個 C shape， 分兩次夾。第二次我哋喺個面孔側邊再夾，之後我哋再用 hairspray 再作固定同埋調整，咁就完成咗我哋今日呢個浪漫編髮嘅造型啦。希望大家會鍾意啊！多謝大家。